陳詠謙就係即係好著名嘅填詞人啦，咁佢成日都有啲膾炙人口嘅歌詞嘅，別樹一格嘅風格。我兒子自肯做飯嘛。係啊，咁 Deliveroo 有一次個編者咧，就喺陳詠謙下邊留言，就問佢咩今日做咗飯未定唔知咩類似嗰啲。然之後陳詠謙就好嬲咁打咗段千字文出嚟鬧佢，又話咩Deliveroo 咩唔單止識送外賣，仲識喺傷口度撒鹽巴咁樣。撒鹽巴，我好記得佢係撒鹽巴咯，係啊，好記得啊呢件事啊。即係佢自己都知係傷口嚟嘅，所以可能代係佢當初寫嗰句歌詞嘅時候話韻是故意不壓的定係點噶嘛？咁樣先演現到嗰個情景，係啊，同埋個心境啊嘛。所以咩冇千挑都有萬選啊，先揀呢一句之類啦。總之佢講咗好多豪言壯語嘅。黐咗線啊！台主阿木，仲有我小新，咪高峰。好啊，呢度又係咪高峰啊，我係台主啊。喂 ，hello 大家好，喂，我係 Kita，唔係，我係阿木，大家好。我唔識答你哋，我係小新。好，我都唔知點解佢無端端會咁突兀嘅。你揾翻自己嘅 identity 未啊？你係邊位啊？啊，木哥。係邊位？我係而家咁快都做阿炮。係啦，大家好。喂，咁點解無端端要咁樣玩啲咁嘅嘢呢？我哋今次咁耐冇見嚇，咁啊，因為最近出咗個有趣嘅新聞啊，就係某個大型嘅呢個外賣平台就宣布撤出香港啦，咁樣。咁佢就叫做 Deliveroo。喂，有冇知道啲咩前因後果？佢無端端做咩有咁嘅商業決定嘅？打唔贏就走噶啦，係咪？呢個啊止蝕之鬼，打唔贏就走，好正常啫，我覺得。喂，你咁武斷咁籠統，你咁講晒啦，唔使開台啦。佢好似最近呢幾年咧係越做越細間㗎，佢嗰個 market share。即係以前嘅時候，本身好耐以前都有用過，可能5、6年前度咧，嗰陣時因為佢有好多優惠㗎嘛，同埋好似100蚊就免運費。但係而家再做下之後咧，就開始都冇乜點用佢，佢又唔係特別平，跟住又唔係特別多優惠，仲要如果一個人食嘅話就難啲咯。係啦，我記得當時即係外賣平台啱啱興起嘅時候，即係仲係得2間嗰陣時咧，呢間感覺上係比較即係有聲有色啲嘅。啲宣傳啊、啲廣告啊係明顯做得足嘅，咁就咁啊，同埋啲優惠啊、吸客啊嗰啲措施，啱啱小新都有講，都幾大手筆啦咁樣，咁啊吸到一堆翻嚟咯。咁但係因為嗰個平台你要 long lasting 嘅話，你係要用心經營噶嘛，咁你後來要 keep 住不停咁樣派優惠、派廣告咁樣，又會令到生存嘅空間就難咗咁樣。再加上我哋嘅競爭者係都唔嘢少啊！呢個大水喉先生啊，係咯，咁啊都唔嘢少啊！咁所以就，香港呢啲地方就，我覺得都睇到另外一樣，另外一個角度睇到其實都唏噓嘅，就係香港呢個咁細嘅市場，你養唔活咁多咪走咯咁樣，咁會變咗香港人嘅選擇其實越嚟越少咁樣，好似。大家本身多唔多嗌外賣嘅習慣㗎？因為佢其實咧，以前喺舊公司就唔多嘅，因為以前有 canteen 嘅，咁但係呢幾個月就多返，因為呢幾個月就冇 canteen 可以食嘅。係啦，咁跟住就，所以係每到中午10點、11點嘅時候呢，啲人就會圍埋一齊講，喂，我哋近間食邊間好啊？咁樣，喂，呢間得唔得啊？嗰間得唔得？唔係我嗰間琴日食咗咯喎，咁樣，跟住就會喺度傾咯。喂，咁扯遠少少先，咁你間公司搞呢個員工福利，咪鼓勵啲人返工時間喺度睇其他嘢咯？係㗎，嗱，我講下我哋公司而家現階段個員工福利係點樣先啦。咁可能我講完之後，大家知我邊間㗎啦，就係呢，我哋而家係每一個月都會有一筆
一個 budget 係直接入落你個 Foodpanda account 嘅，跟住然後就佢會係你可以用呢一個 budget 就無限你中意點樣使都得㗎啦，咁就咁樣咯，係啦，咁然後就你中意攞嚟訂 lunch 又得，你翻屋企夜晚食飯都攞過嚟訂都仲得。嗱，咁就都幾我唔 sure 佢算唔算鼓勵你圍住傾呢啲嘢啦，咁但係就係佢哋嘅一種福利方法，可能其實人事部佢哋自己都係咁玩嘅咧。哦，可能佢哋自己都係晨早流流就圍埋喺度傾食咩？係啦，佢哋只係用自己嘅方法去，佢哋自己都中意咁做嘅時候，就希望大家都一齊跟住咁做啦，我哋開心下啦咁樣咯。咁啊都真係幾開心嘅嚇，唔係做嘢開心啊！再嚟倒閉嗰間平台先咩話？係咪就係即係我哋今日講嗰間平台？哦，唔係啊，唔係啊，另外一間嚟㗎。不過我嚟緊會轉嘅。嚟緊就原本係粉紅色，而家嚟緊會轉黃色咁樣咯。哇！得剩翻兩間嘅啫喎。你都係左右橫跳嘅啫，唔係點啫？係咯。喂，咁如果你係之前係紅色嗰間粉紅色嗰間嘅話，咁Mart 嗰邊嗰啲賣日用品包唔包㗎？唔包嘅，好似係兩個數嚟嘅。哦，咁好似係即係淨係可以訂飯啦。不過但係你晏晝訂又得，你夜晚收工訂都得，就冇限你。係啦，即係翻工時間。冇限嘅。哦所以有啲 OT 嗰啲又係攞佢嚟訂咯。哇，好慘嘅 OT 都要係啊，即係包埋㗎啦，係啊。份糧咁咪即係份糧包 OT 咯，咪係啊，份糧包 OT 哇係啊，幾廿蚊就買起你，係啊，係都要做㗎咁樣。係啊，都要做㗎，都要 OT 㗎。本本來 OT 啊冇補水嘅，而家補翻個飯俾你都算係咁啦。係有補水嘅，我啲 OT 有補水嘅。OK，喂，扯遠咗，唔好意思。係咁咪啦，翻去先。其實一嚟有個運費噶嘛，二嚟佢本身個 menu 上面啲嘢都 mark up 咗係貴咗。係啊，可能比如大學嘅時候啊，就會覺得呢個 mark up 係好貴嘅，即係可能你本10蚊食個淡仔，但係你嗌外賣要70零80蚊咁樣。係啊，所以其實一開始家都仲係覺冇乜呢個得好貴，講真。係係㗎，肉赤㗎，好窮㗎我哋台，可能大家可以到你。咗30%，跟住你唔知買夠幾多錢，跟住又會免運費，跟住會俾個9折你咁樣咯。而家外賣平台玩法一貫都係咁，但係其實3間平台都會有呢個問題嘅喎，就係 mark up 咗個價，可能30%左右。係啊，所以其實我有時候都中意自己走出去買多啲嘅，即係就係行多2步啫咁樣。咁但係就如果真係要嗌嘅話，你真係行唔開嘅話，佢就係食你唔想喐嗰下啊嘛。懶係一個就係貪方便啦，貪方便就俾多20蚊咯。懶係一個好驅動人去消費嘅一個動力嚟噶嘛。不過咁就好睇嘅話，我哋懶或者有啲時間值唔值得嗰個 mark up 咯。因為例如我嗰個好奇怪，我自己個睇法就係，如果係啲我好熟嘅餐廳咧，即係例如譚仔呢啲咧，我就接受唔到嗌一個3餸米線要80蚊咁樣嘅。咁但係如果係嗌咩叫好熟嘅餐廳啊 ？sorry，即係食開啊，或者係嗰啲啱得出名，即係平時比較多去嘅嗰啲咧，你知佢個價錢係點啊嘛？即係你會見到話，喂，食個3餸麵都係50零蚊，即係而家要80蚊，咁我就覺得好肉赤。但係如果係一啲平時好少去，即係啊！如果去啲平時好少去嗰啲，即係茶餐廳啊嗰啲，我都未去過嗰間嘢，咁80蚊、90蚊一個乾炒牛，我又覺得 O K。即係眯埋眼嗌呃下自己，又好似冇乜問題咁係嘛？咪最主要係因為如果係普通啲耳熟能詳嘅餐廳，嗰啲麥記嗰啲咁樣，你真係噏得出，你行出去，你隨便講都講得出。喂，平時我食呢個50蚊都有啦，你點解你又賣70蚊咁貴價？你係會有呢種咁嘅反應㗎嘛？即係我上次喺嗰度俾咗50蚊，點解我今次喺屋企嗌要俾70蚊嗰種感覺？就係啦，就係呢種感覺啦。已經好市場學都有類似啲概念 anchoring effect 咁樣嘅，有啲咁嘅概念嘅，就係佢 mark 住咗你平時佢咗一個標準係嗰個位啦，跟住你高過佢低過佢，你就會有好大反應咯。但係如果你從來冇聽過間餐廳嘅，佢賣幾貴，你可能即係我同你講Cafe Decoro 佢賣你好貴，賣你100蚊一個扒嘅咁。咁你未必會有啲咩反應，因為你唔知道間係邊間嘛。但係如果我同你講翻個中文，佢大家樂嚟嘅，有啲人唔知㗎，你唔好話以為啦。哦。跟住你同佢講翻中文，講係大家樂嚟嘅，咁你就覺得好貴啦。係有啲咁嘅人嘅，好得意㗎，好得意㗎。咁但係外賣平台就係食緊係咯，佢其實
如果你話你真係可能啲快餐店啊啲咁都用外賣平台嚟嗌嘅話，又真係要視乎又話食翻你有幾懶咯，我覺得。你真係懶到行落去都唔制嘅話，咁你咪乖乖地俾錢咯。係嘅，但係即係對於一個平台嘅營運嚟講，我覺得啲三成係需要嘅，因為佢都要俾翻啲錢嗰啲 freelance 員工噶嘛。係咁當然啦。係啦。咁但係佢唔係咁 mark 但係落運費，唔係 mark 落平台費，但係佢係特登就係咁 mark up 咗嘅話，咁你會唔知道嗰個去咗邊咯？有個感覺係。我哋咁講又係喎，佢除咗個價 mark up 之外，佢仲有收平台費同埋運費嘅喎。係啊，佢另外有 mark 嗰兩個數喺度噶嘛。嗱，嗰個你知道嗰兩筆係俾平台嘅，嗰筆係俾外賣員嘅辛苦費嚟嘅。咁你覺得清楚啲、透明啲。咁但係你 mark up 咗，你又唔知嗰啲錢係點樣嘅。咁其實心裏邊都會有少少唔透明嘅感覺咯，我覺得。係啊，因為而家外賣平台係三管齊下噶嘛，即係又收運費，又收平台費，跟住再 mark up 埋噶嘛。係啊 mark up 嗰個，我覺得如果未食過間餐廳或者少食，我覺得又話，因為唔知噶嘛，即係好似可能買一啲網購咁樣，咁佢其實都話就話免運費啫，咁但係個商家其實加咗幾蚊落去個 product 頭都唔知噶嘛。咁但係佢 separately 好原來三分一價就買得翻呢樣嘢。唔鼓吹，咁但係其實嗰啲運費啊，或者係嗰啲平台費，係個心會知道其實同我食嘅嗰餐飯嘅質素係冇乜關係，咁嗰啲就會肉赤啲咯，或者比較 sensitive 啲。我自己啦，歸根究底都係你知唔知嗰筆錢去邊嘅啫，咁就係咯。係嘅，呢個位咯。係啊，同埋個人比較度縮咯，可能呢個正常啦，梗噶啦。咁但係點解 Deliveroo 會死？因為佢冇俾夠足夠多優惠，令到你度縮嘅人唔肯俾錢，咁佢咪死咯，係嘛？係啊，選擇用其他即係度縮嘅人會選擇用其他兩個平台咯，可能。咁但係即係在商言商都冇辦法嘅。事實上就係另外嗰兩個係會平啲啊嘛。其實都係㗎。以前我以即係純粹嗱而家都市人啊，可能一個人夜晚翻到屋企冇嘢做，咁自己一個嗌外賣嘅情況之下，你覺得邊個最抵啊？通常呢啲情況，我會選擇自己淥個麵。自己淥個麵，但係你攰到撲街㗎咯喎，放工嘅時候。係你淥個麵有佢自己喺度做㗎嘛，你唔使做啲咩㗎嘛。唔係咁，如果我而家就係呢個 scenario，我就係懶到嗌外賣啦。你會用邊個平台？咁啊！嗱，你有冇試過即係瞓喺度張床度，然之後打開3個 Apps 喺度格價先？係冇嘅。因為我由頭到尾都淨係一個我死忠 fans，我淨係用嗰個嘅啫。我都係比較度縮嘅人嚟嘅，咁即係我真係睇下邊個平就買邊個咁樣嘅啫。哇！你呢個 next level 格價添喎，唔好意思。係啊，喂，唔係，但係有時咧，即係3間平台個價可以相差20到30蚊嘅，講緊係一個人嗌喎，即係可以我喺 A 平台90蚊買到嘅嘢，我 B 平台60蚊就得咯。喂，佢係 mark up 咗啊，定係佢係真係有優惠定係點樣啊？我諗係個運費啊。係啊，咁即係有啲平台嗰個運費免運費需求咧就高少少嘅，咁即係講緊最近即係可能倒閉嗰間咧，就啲人話，就算我有埋一個俾咗錢做佢嘅會員咧，我都需要成120蚊先可以去足夠免到我嘅運費嘅。但係其他平台咧，其實可能去到60-70蚊啊左右已經就免運費㗎啦。咁所以對一個即係一個餐一個人嚟講，咁平均個價都80蚊左右啦。就喺某啲平台度免到運費，某啲免唔到咯。咁所以個價就會有落差啦。喂，咁其實市場趨勢，我覺得嗌得外賣通常都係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嘅，即係呢啲情況會多啲咯。唔係㗎，我哋公司嗰啲好興團購㗎。你公司係有 coupon 啫。但係如果你講緊即係 Covid 之下咧，咁我可能真係多啲一個人嗌外賣啦。係啦，係呢個係真嘅。我哋公司係特例嚟嘅，但係團購係好容易就會過咗嗰個免費費嗰個額㗎嘛。其實係啊，的確。例如而家不幸倒閉嗰間，咁佢120蚊
兩個人其實唔難啦，因為你本身 mark up 完，你平均都60-70蚊一個餐啦。咁但係一個人要食到120蚊，其實都有啲困難。係呢個係個，除非你一日你嗌好貴。同埋澄清翻先，嗰、個、平台咧，即係佢宣稱咧就唔係倒閉嘅，佢係講會撤出呢個香港市場，並且唔係即時啦，係去到下個月7號先會撤出香港市場嘅。哦，佢俾人收購咗啊嘛，講得好聽係啊，所啲。以如果大家仲有興趣，都仲有3個星期可以俾大家瞻仰為容，用下呢個 Apps 嘅。我覺得我都係寧願有冇人肯算仲有冇人肯送㗎？我見好似上網咧想脆睇，都有啲人話已經撳唔到啲錢出嚟咯，啲外賣員。撳唔到啲錢出嚟啊？係啊，咩意思？即係啲步兵撳唔到錢？係啊，即係嗰啲工資咯。我見佢個界面係咁嘅，佢有隻 app， 跟住咧嗰隻 app 咧就會寫你做咗幾多單，跟住咧有幾多錢喺嗰度未攞出嚟，跟住我唔知啦，可能佢要儲夠埋一個數先可以一次過提款出嚟咁樣。我估係呢一種啦。咁跟住我想脆睇，有啲人話係撳唔到咯。哦，又玩呢啲啊？唔知佢真定假噶啦。系統故障，請稍後再試。係啊，或者要俾呢個10倍嘅手續費先可以俾攞翻啲錢出嚟嗰啲。咪 J 字頭嗰間，又係好多名人效應。不過其實我覺得撤出香港嘅嗰間，而家佢以前都幾貼地啊，我覺得佢啲 marketing 做得。佢會係即係我見到最多廣告嘅一間咯，同埋啲廣告都做得好睇嘅。係啊，你哋有冇印象？電視嗰啲咩嗰個叫咩名喎？鄭中基啊，黃秋生係咯係黃秋生盧覓雪泰山咯，我記得有一個係咩我都記得佢個 slogan 好有記憶點嘅，咩溫度態度味道咁樣嘅。係啦，跟住另外我記得佢以前都有同即係YouTube 自媒體試當真好似合作拍過一條片咁樣嘅。我覺得呢方面真係好貼地喎，同埋佢啲喺 social media 嗰啲 comment 都留得幾正下。我記得有一次係 social media，我係咪同我諗緊同一樣嘢啊？可能我估你未必係嗱你咁樣講完之後，我就諗到第二樣嘢咯。有一位著名嘅填詞人，做飯嗰個，啱啱加入咗新嘅 social media platform， 咁咪 comment 翻佢個歌詞，鼓勵下佢咯。係，唔係大家有興趣知都可以 Google 揾翻，即係 Deliveroo， 然之後陳永謙咁樣嘅，係啦。唔方便講啦。台主知唔知呢件事啊？冇跟開喎。台主知唔知邊個係陳永謙啊？知啊。陳永謙就係即係好著名嘅填詞人啦。咁佢成日都有啲膾炙人口嘅歌詞嘅。咁別樹一格嘅風格。我以前自己肯做飯嘛。係啊，咁 Deliveroo 有一次個編者咧，就喺陳永謙下邊留言，就問佢咩今日做咗飯未定唔知咩類似嗰啲，然之後陳永謙就好嬲咁打咗段千字文出嚟鬧佢，又話咩Deliveroo 咩唔單止識送外賣，仲識喺傷口度撒鹽巴咁樣。撒鹽巴，我好記得佢係撒鹽巴咯，係啊，好記得啊呢件事啊，即係佢自己都知係傷口嚟嘅。所以可能代表佢寫嗰句歌詞嘅時候話允是故意不壓的定係點噶嘛？咁樣先演現到嗰個情景，係啊，同埋個心境啊嘛。好似咩冇千挑都有萬選啊，先揀呢一句之類啦。總之佢講咗好多豪言壯語嘅。OK，但係都扯遠咗啦啊！可能袋鼠執笠啊，對於呢位填詞人嚟講係一件好開心嘅事都唔定嘅。可以留意下佢啲新作品咯。可能某一首歌啊諷刺翻佢咁樣。係
係啊，亦都係因為呢件事咧，咁我 Google 前排查翻，你先發現原來即係題外話啦，有好多即係論壇嘅人咧，係幫呢位填詞人整咗一堆 sticker 嘅，我可以晏少少 send 俾你哋睇下，唔知你哋有冇睇過？冇喎。係啦，喂，但係講翻 Deliveroo 先。哦，咁其實佢啲 marketing 都幾貼地啊！除咗呢單之外，我諗起嘅係另一單係MC 咧，佢喺另一個外賣平台嗰度嗌外賣，但係咧佢就同客服講，佢就話：喂，你到未啊？我而家好肚餓。係咪天？跟住佢係我唔記得咗佢 exactly 嗌咗啲乜嘢啦，係啊，但係佢就係同其他嘅外賣平台嗰度投訴咯，跟住話好耐都未到，然之後 Deliveroo 就識出嚟抽水。同埋話俾個 coupon 佢用，咁我覺得都幾貼地啊。哦，但係平台抽水又小心抽着火水喎，即係當Deliveroo 宣佈話佢唔做之後咧，即係另一間係有出嚟講過一兩句嘢嘅，你哋有冇跟到呢樣嘢啊？有嘅，係啊，黃色嗰間係出咗嚟講咗一兩句嘢嘅，話咩我應承你，我會繼續守護每一個香港嘅胃等等咁樣啦。咁但係啲人咧就話佢哋呢個 comment 啊立心不良啊，人哋屍骨未寒咧就衝出嚟拗客等等啦，係啊，貓哭老鼠假慈悲等等。喂，咁唔係呢個時候拗下幾時拗啊？係咯，咪咁佢都可以拗得上好睇啲啊！係嘛？咁唔通等你個個都轉頭晒粉紅色，我先出嚟拗客咩？係咯。等我揾翻佢嗰個 exact wording 係點，因為我覺得其實佢係真係佢個語氣同個態度問題嚟嘅，佢係拗得比較低莊嘅。我有就唔好，但係我覺得佢咁樣睇落又冇乜問題喎。咁啊，我即係我可以喺度讀俾大家聽嘅，佢係一個袋鼠 emoji 啦。呢9年辛苦你了，應承你，我哋會繼續守護每個香港胃，將新鮮熱辣嘅美食用最快速度送到每一戶，咁樣咯。波浪好。波浪好 #welcome to Kita，# 送得多嗌得快。係啊，同埋我覺得佢呢個時候係需要即係出馬嘅喎，即係大家都知另嗰兩個平台都會合作緊㗎嘛。我覺得佢比較有違和感個位就係咁，佢出嚟抽水 OK，但係佢呢篇文咧又話辛苦你啊，又應承你，感覺上佢好似佢對住 Deliveroo 講咁樣咯。咁明顯啦，但係我覺得商業上呢啲互相抽水嘅廣告咧，香港可能少見，但係其實外國好常見嘅，即係麥當勞同漢堡王都成日喺度抽嘅。可樂係咯，同埋可樂公司都係。可樂啦，係啊，百事可口都係咁抽對方嘅。係啊，所以真係一啲都唔出奇，我覺得呢啲算好小事㗎啦。咁可能真係文化差異，係真係，同埋可能係真係有偏見咯。係，我覺得呢啲係真係好小事。你哋唔中意呢間公司，佢講咩都覺得錯啫，可能。梗啦，係咁噶啦。做生意啫，即係我咁樣講，佢就算唔 send 呢個出嚟，如果佢純粹喺自己個 page 度打咗個 campaign 話，我哋呢個禮拜嗌嘢會一人送15蚊 coupon，你哋都會話係因為呢件事抽水㗎，你哋都會話佢哋發死人財㗎，一樣啫嘛。所以我覺得主要原因都係大家唔中意呢間公司，但係點解唔中意呢間公司咧？就原因好多啦。咁講嘢，係啦，即係自問咧，即係身為一個度縮格價嘅人咧，我都有用過黃色嗰間嘅。咁佢事實上係真係會平少少嘅，係咪？係㗎。咁係啊，即係我幫自己開脱嘅藉口咧，就係其實我俾咁多錢買嘅嘢咧，即係都係同一樣嘅。咁我冇理由真係俾個特別貴㗎嘛。係啊，你一定啱㗎，消費者永遠是對的，係咪先？係啱啊，你講得好啱啊！但係你又小心啲喎，如果你用死一間佢綁住咗，到其他都走晒嘅時候，佢加價，咁就可能我要學你去買個麵返屋企煮啦。嗱，所以靠自己咧，我覺得永遠先係最後嘅一條出路咯。你明唔明啊？靠自己雙手為自己滾食。哦，其實到最後都係要自己做飯。係現時自己肯做飯，咁都得。係啊，慳翻啲。係。